午夜明星，香港原創短篇故事。Star in the Fog: A Hong Kong Story。夜晚的維多利亞港，被薄薄嘅霧籠罩住，霓虹燈嘅倒影喺海面度搖擺。香港樂壇紅透半邊天嘅巨星凌浩天，正坐喺佢架黑色跑車入面，車窗半開，香煙嘅煙霧同海霧混埋一齊。凌浩天以高冷形象、深情歌聲而爆紅，廣告代言拍到手軟，街上每個 LED 屏幕都有佢嘅樣。就算係凌晨3點，粉絲都可能會等佢影相簽名。但今晚，佢嘅世界突然停頓。第一章，凌晨嘅懷疑。卡住兩部警車喺天星碼頭附近，目標係一架黑色保時捷。無線電傳來警員嘅聲音，兩名巡邏警員劉子樂同張靜儀接到報告，話有人喺碼頭附近做出可疑行為，影響公共秩序。當佢哋靠近時，只見凌浩天孤身坐喺車內，頭低低，表情唔自然。車門半開，音樂聲微微漏出去，竟然係佢自己其中一首情歌。先生，我哋係香港警務處，有人報稱你情緒唔太穩定，你介唔介意我哋傾兩句？劉子樂輕聲問。凌浩天抬起頭，眼神渾濁，我冇嘢。但佢嘅手顫抖得明顯。張靜儀皺眉，你係咪飲咗酒？或者需要我哋揾救護車？凌浩天深呼吸，冇作聲。第二章，明星嘅忍痛。警方例行檢查發現佢車停喺禁區，身上隱約有鎮靜藥嘅味，神情迷惘，好似受過巨大壓力。傳聞話佢最近工作密集，出新 album、拍電影，再飛海外演唱會，幾個月冇好好瞓過。劉子樂試探咁講，凌先生，你好多人好鍾意你嘅歌，但你自己要好好照顧身體。嗰一刻，凌浩天突然抬頭，語氣好脆弱，我已經唔知點放鬆。成個香港都睇住我一跌落嚟，就冇人會放過我。警方面面相覷，呢個平時喺舞台上光芒四射嘅巨星，竟然喺凌晨嘅霧裏，顯得咁孤單。第三章，拘捕與真相。突然，一名目擊者走過嚟，大叫，警察！我見到佢之前大叫大嚷，踢垃圾桶，仲話有人跟住佢。警方立即將情況升級為可能精神受困導致嘅公共危害。劉子樂無奈但冷靜咁講，凌先生，為保障你同公眾安全，我哋需要帶你返警署調查，請你配合。明星被警方帶走嘅新聞，幾分鐘後已經喺網上爆開。但現場嘅兩名警員知道，佢哋拘捕嘅唔係罪犯，而係一個被壓力壓到喘唔到氣嘅明星。第四章，警署內的對話。返到警署後，警員請咗心理輔導員嚟。凌浩天終於坦白，我唔係犯罪，我係太攰咗。經理人逼我日日工作，粉絲要求我完美，鏡頭叫我唔好流汗，唔好潮水。但我係人，我唔係機械。張靜儀遞上一杯暖水，你今晚唔係被捕作罪，你係被拯救。警方最後以無犯罪意圖放人，但建議佢接受治療。第五章，霧散的清晨。幾個月後，凌浩天重回舞台，開 show 第一句唔係唱歌，而係對住成千上萬嘅觀眾講：喺最迷失嘅一夜，香港警方救咗我一命，而你哋聽緊我嘅人，唔需要偶像完美，只需要佢誠實。全場沉默5秒，然後掌聲如海潮湧上。故事主題，這是關於名氣背後的壓力，香港夜色的孤獨，同警察人性的一面的城市故事。喺霧蒙蒙嘅維港入面，每個人，包括明星，都可能會迷失，但同時亦有人會伸手拉住你。
減號減號減號。